心情好緊張。點解咁緊張呢？係因為我做 YouTube 總共都做咗差唔多有成10年啦。呢10年嚟，我一直都係用英文同你哋溝通啦。其實有好多個原因嘅。第一，我住喺美國，大多數睇我 video 嘅人都係美國人啦，或者識聽英文嘅。不過我都知道好多我嘅 fans 都係 fans， 我好唔中意叫你哋做 fans， 因為 fans 呢就好似令到我覺得自己好高高在上咁，覺得好奇怪，所以我唔中意叫你做 fans 嘅。如果你哋係睇慣我嘅 video 呢，你就知道我會叫大家做我嘅姊妹同埋我嘅兄弟，係因為你哋真係我心目中嘅姊妹同兄弟。OK， 入翻正題，咁點解我今日會選擇用中文而做呢個 video 呢？咁係因為我知道我有好多姊妹們呢係香港人啦，或者喺新加坡噶啦，或者總之係識講中文噶啦。咁我好耐以嚟都好想同大家可以用中文嚟溝通，就算你哋識講英文或者識聽英文，我覺得講中文呢係點都會有一種親切感嘅咯。如果你哋唔識聽中文嘅呢，都唔緊要，因為我會有 subtitle。OK， 首先我想俾一個 disclaimer 先。OK， 中文呢，我係OK 嘅，我其實覺得 OK， 但係大多數因為我喺美國地長大咧，我都係會用英文去同人溝通，所以講中文嘅時候，好多時我嘅發音啊，或者我所用嘅 vocabulary 啊係比較差，所以咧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同埋唔好笑我啦。咁多年嚟咧，你哋大家都問過我好多嘅問題啦，咁今日咧我就想回答翻一啲。第一個問題就係 What is it like being ABC？ABC 嘅意思就係 American Born Chinese。我自己就從未試過響大陸或者香港生活，咁喺美國地係一個中國人嘅話呢，我覺得其實都冇乜嘢唔同，最大嘅分別就梗係語言啦。喺學校啊，我哋都唔會學話寫中文或者學點樣去講中文，全部都係用英文去溝通嘅。但係我自己成長嘅過程呢，喺屋企成日都會同屋企人講中文嘅，所以其實我同我嘅 Chinese culture， 我覺得係非常之近嘅，係好 close 嘅，感覺上真係覺得冇乜嘢唔同。我亦都係好 proud 係一個中國人嚟。第二條問題呢，就係 How did I learn Cantonese and Mandarin？ 咁大家聽到啦，而家我係用 Cantonese 同大家溝通。但係國語我其實都 OK 嘅。點解會識聽識講呢？係因為由細到大喺屋企呢，我父母啦同埋我阿婆阿公阿爺阿嫲個個都係想我哋用翻中文去溝通嘅。點解會識國語呢？係因為我細個嘅時候我好中意《還珠格格》，直至到而家我都有睇《還珠格格》。好似7歲嗰年，直至到我10歲嗰年，我有去過中文學校，我有學過點樣去寫字啦，點樣去睇啦，所以到而家我都識多少嘅。我平時都好中意睇 TVB 香港嘅劇集，咁我好多時都會睇電視上嘅字幕，咁呢，我就慢慢會越識越多嘅字咯。我自己呢，亦都好中意聽中文嘅歌啦，大多數喺屋企呢，我都會聽翻啲香港嘅歌咯。咁我最中意嗰幾位歌手呢，就係你哋大家都知啦，周柏豪啦，我亦都好中意 Shiga 啦，Twins 就唔使講啦 ，OK， 個個都中意 Twins 噶啦，中意咗好多年，由 Twins 初出道到而家，我都係好中意。仲有邊個？我好中意聽容祖兒嘅歌啦，亦都好中意聽吳若希同埋何韻詩定何詠詩啊？佢個名 Stephanie， 佢英文名叫做 Stephanie。呢幾位歌手我都非常之中意，同埋差唔多日日都聽嘅，所以聽佢哋嘅歌呢，亦都會幫我鍛鍊到自己講中文咯。What is your favorite Chinese drama？ 細個時候呢，我最中意睇就係《西遊記》，即係孫悟空啦、馬騮仔啦，仲有我好中意睇《還珠格格》、《溏心風暴》啦，仲有咩呢？啱啱睇嗰套郭晉安嗰套叫咩啊？佢揾咗喺山洞嗰套。個名叫咩？我真係唔記得咗添。仲有真情啊！真情係我最愛嘅，我到而家咧都有睇真情。OK， 第4條問題 ，What is my favorite dish？ 總之係我婆煮嘅嘢咧，我都係非常之中意嘅。我婆最拿手嘅咧就粉絲節瓜同埋番茄蛋，呢2樣係我非常之中意嘅。第5。Do I speak Chinese with Wong？ 未同佢拍拖之前呢，我係好少講中文嘅。我同屋企人都會用中文去溝通，但係好多時都會混合啲英文落去嘅。我哋喺美國就叫做 Chinglish。Chinese mixed with English。咁同阿娃拍拖咧，都已經拍咗成差唔多6年啦，5年半啦而家。我哋溝通嘅時候都好多時會用中文，但係大多數都係英文咯。
Can I read and write in Chinese？ 咁頭先都同大家講過，我細個嘅時候有讀過中文嘅學校啦。睇呢，其實我識睇好多。咁我前2個月返香港啊，所睇嘅 menu 啊，或者去街啊，樣樣呢都 OK， 因為我識睇好多。但係寫呢就真係麻麻，因為我唔係好記得啲筆畫啊。響 Instagram 我係 follow 好多喺香港嘅 artist 啦，咁佢哋平時用中文去寫佢哋個 caption 呢，我都識睇嘅。如果你俾一份中文嘅報紙我呢，我其實大多數都會識睇。What language do I speak with my family？頭先都有講過少少，喺屋企咧由細到大，大多數都係講 Chinglish 中文同英文。但係我大咗之後咧，而家我都係盡量去用中文同我父母溝通，因為中文係比較佢哋容易啲明白啦，尤其是我老豆，所以用中文同佢哋溝通係比較容易啲。雖然我啲中文都係麻麻地咁啦，我都盡量去用中文同佢哋溝通嘅。好啦，咁今日答嘅問題咧就暫時得咁多。如果你哋有多啲問題嘅話咧，就請留言俾我。如果你哋係中意睇我講中文嘅話咧，就俾一個 like 我，同埋話俾我聽你以後想唔想再睇呢啲 video 啦。因為錄呢啲 video 雖然我自己係覺得好開心啦，用中文同大家溝通其實對我嚟講都係有一些難度，但係我自己個心就好希望以後可以用中文同大家多啲溝通，因為咁樣可以幫我鍛鍊下自己嘅中文啦，同埋可以同大家有多啲親切感。或者如果你真係中意嘅話，我以後可以separately 做一個專門係講中文嘅，用中文同大家做 makeup 嘅 video。唔係個 channel。OK， 就講住咁多先，下次見，拜拜。